大家好，我係阿爆啊！嗱，我船咧一直以嚟扯撈咧都係靠人手扯嘅。咁出海打魚，一日分分鐘咧都要轉4、5次位，有時咧真係扯撈咧扯到腰骨都痛埋嘅。咁雖然話船上面有其他師兄可以幫手扯下，咁但係上晝大家都有氣有力嗰時咧，都仲還可以嘅。但一玩到下晝個個謝晒皮嗰陣咧，一聽到話要轉位，就個個都有咁後就走咁後，扮聽唔到咁。咁有見及此咧，今年咧我就想裝翻個電撈，咁以後咧大家都唔使咁辛苦，大家都唔使再扮聽唔到，大家都唔使再行咁後啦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今次嘅主角啦，電嘅攪盤，咁呢度有個滑輪，俾電佢咧，佢就轉啦，咁啊轉跟住捆條繩落去，咁啊靠佢個轉動咧拉個撈上嚟，就係咁嘅啫。好啦，嗱，咁我而家咧就大概擺咗嗰啲位置。睇下試下模擬一下收撈就唔就手先。我而家咧，例如咧，將來就會拋咗個撈落去，掛條繩喺度。咁當我要扯撈嘅時候，翹住，帶上嚟，一路帶上嚟 ，good 啦。一於咧就係咁啦。將來咧。就係咁樣擺啦，放落喺度。呢條稻草啦，前面有個滑輪，棘條繩，大概就係咁。咁我而家要解決嘅問題就係條稻草呢度拱起咗啦。咁呢度係低嘅，咁咧又要可能要將佢墊翻平啦，同佢。第二咧就係呢個擺位咧，呢個咧都係高低，啱啱騎住咗一個高低級，將佢墊高佢啦，就係咁啦。做好呢啲位置之後，就穿線駁線俾電。咁我咧慢慢逐步試下先。首先咧，我就度咗個位置，大概做啲記號先。咁我就 mark 咗個記號，呢度有條駁喺度啊，就再墊高咗級啊，呢度1級、2級。咁我就首先將呢1級咧批咗佢，做翻平佢先。咁我試下用部萬用簿，試下批咗佢先。好啦，批咗啦，話咁快。開呢啲位真係萬用寶冇得輸啊，平晒。好，擺上去睇下先。呢度咧吹平咗啦。好啦，嗱呢個高低差咧，最簡單方法就係戒個不鏽鋼角粘住佢，然之後收螺絲，燒焊燒住佢。等我試下先。如果你同埋佢真係好食飯嗰啲嘢，大家開心。好啦，咁啊戒咗兩個耳仔。我而家就用亞胡焊去燒實兩隻耳仔先。咁燒呢種亞胡焊呢，我都係斷估嘅啫。我係上網睇人咁燒，我就照樣咁燒。我嘅目的啊，淨係想燒實佢。咁結果燒得靚唔靚呢？我真係冇要求，更加唔夠膽要求。好啦，咁啊燒完啦，呢個耳仔燒好啦，打磨咗添。好啦，咁燒好幾隻耳仔呢，就開始要轉窿，將佢固定喺個船頭度。因為轉玻璃纖維仲容易過轉木，所以呢個步驟相對嚟講就容易好多。好啦，咁而家裝好啦，收咗4口螺絲，實滴滴啊，而家好穩固。我而家放個撈上去試下先。咁因為咧呢度放喺度唔平嘅關係咧，咁我就咧喺淘寶買咗一塊呢啲菜鋼板翻嚟咧，墊住佢個底。我而家擺上嚟試下先，收螺絲做平佢，咁墊住呢度收螺絲，呢度收通關轉落個底度。好，試試佢先下油，對翻啱，對翻正個位先。因為咧呢條咧係木，呢度2口收鋼牙就算啦。咁啦，收住。就係咁啦。我呢度咧，咁而家咧剩翻駁埋線就可以試啦。
好啦，我已經臨時咧搭咗條電線俾佢啦。咁而家有電㗎啦。好啊，我開一開佢試下先。係轉啦，正常熄掣開掣。咁我而家咧試下搭條纜落去，睇下拉唔拉到先。好，叫條繩。哇，唔得喎！呢個位好危險啊！經過我琴晚翻去諗咗一晚之後咧，我發覺上次嗰個纜搞上嚟條鐵鏈捆住咗，好危險，完全就因為咧條鐵鏈太長。呢個絞盤我估應該咧就唔可以搞到條鐵鏈嘅，咁所以咧我而家咧就 cut 短咗條鐵鏈啊！而家我將嗰條鐵鏈 cut 短咗啦。之前好長嘅，而家咧嚟到呢度咧就已經停啦。即係個絞盤咧，就淨係咧搞嗰個繩就算啦。條鐵鏈嚟到呢度就停啦。咁可以，咁希望咧就有機會會好啲。我而家咧就試一試，又放落去睇下效果如何先。好啦，而家放咗個撈落去先，放咗個撈落去。好，開機。捆住，捆住。喂，順利好多啦呢次。呢個撈咧已經整好晒啦，稻槽撈鏈改短咗，絞盤裝好咗，電亦都駁好，呢個工程咧完成晒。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好啦，呢度就搞掂咗。咁之後咧，我就會開始打大佬啦，開始維修保養墨魚丸嘅心臟佢個 engine 咁嗰度有幾樣嘢都要維修。咁我咧跟住之後再拍片分享俾你哋睇下，究竟我整咗啲乜嘢。今次咧就整住咁多先，咁下次再整。拜拜。